久違嘅短線團終於返嚟啦！我哋今次會享用兩個私房菜，有黃媽媽私房菜同埋奇哥私房菜嘅，仲會享用埋當地嘅特色美食，有倫教糕、裝拿雞等等嘅精彩內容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。今集我哋就參加咗關鍵旅遊嘅佛山順德2天純玩團啊！團費299蚊，如果星期六出發呢，就貴少少啦，就要329蚊。今次呢個團最大嘅賣點就係可以食到2個嘅私房菜喎。第一日行程午餐呢，就會食黃媽媽金獎私房菜，而第二日嘅午餐就會食奇哥私房菜嘅。晚餐方面有個五指毛肚桑拿雞宴。今次呢個團仲有下午茶食嘅喎，可以俾大家試食倫教糕。出發前一日，關鍵旅遊就會發個短信俾我哋團友，提醒我哋今次呢個團嘅團號、集合地點、時間、導遊嘅名，同埋最緊要係導遊嘅電話，有任何問題可以直接揾佢啊嘛。呢個團有2個出發點嘅，首先喺8點鐘羅湖口岸出發，然後9點鐘喺深圳灣口岸出發，由深圳灣口岸揸車去到順德啊，個距離大約100公里，唔使個半鐘就到啦。其實都好快嘅。早上大約9點鐘，我哋就過咗關，嚟到深圳灣口岸。行前啲呢，就係平時短線團旅行團嘅集合處啊，好多唔同大小嘅旅行社都喺呢度集合嘅。好快我哋會見到關鍵旅遊99號旗啊。導遊點好名之後，就會向每組嘅團友派發呢張貴賓點名卡。呢張卡重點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旅遊巴嘅車牌號碼同埋你座位編號嘅。齊人之後，我哋就跟大隊行去深圳灣口岸旅遊巴停泊處嗰度上車。咁開車之後，關鍵導遊可仔就自我介紹一下，同埋講解下今日嘅行程。講解完之後就係派發1嚿水嘅時候啦。每名嘅團友就會獲贈1支關鍵旅遊嘅飲用水。緊接落嚟就係零食嘅試食環節。導遊就會派幾款嘅零食俾我哋團友試食，試啱有興趣買嘅話，可以直接同導遊落單。零食嘅價錢不外乎100蚊3件或者4件嘅，有興趣先買啦，導遊都唔會俾你買嘅。今次我哋呢個團就會途經深中通道去佛山順德呢度，比起以往嘅車程再快好多嘅。早上11點左右，我哋就到咗第一個景點，叫做逢簡水鄉。逢簡水鄉係位於佛山市順德區杏壇鎮嘅北邊，面積有5.2平方千米，係廣東4大水鄉之一，有廣東小周莊之稱。而逢簡呢個地方喺西漢時期開始已經有人喺度生息噶啦，後來發展成為一方嘅集市，去到唐朝已經成為一個村落添啊。喺2015年，逢簡水鄉被評為全國3A 級嘅旅遊景點啊，所以好多旅行團都會安排呢一個景點嘅。時至今日，逢簡水鄉呢就比較商業化咗噶啦，裏邊呢有條商業街，啲鋪頭主要都係賣當地嘅特產同埋美食嘅，例如呢度好多賣涼果嘅鋪頭亦都有提供試食。我哋試食完就買咗2款嘅涼果有生晒黃皮同埋鹹竹風陳皮薑。好，買完涼果我哋喺附近行逛下，見到呢度有賣生大蕉同埋本地嘅粉蕉、奶蕉嘅，仲有野生嘅羅漢果1袋10蚊雞，雞骨草同埋五指毛肚都有賣嘅，10蚊有3紮，又真係幾抵喎。呢邊15蚊2紮係咩嚟呢？原來係霸王花同埋白菜乾。行遠少少見到有一檔賣竹升麵嘅，呢款蝦子竹升麵同埋蛋竹升麵一樣都係10蚊包，裏面有6個嘅。隔籬呢一檔就賣手工土豬肉乾，仲有順德嘅美食均安蒸豬。附近都有幾間專係食雙皮奶、薑汁撞奶嘅餐廳嘅。咁導遊呢就推介我哋食呢一間，佢哋嘅餐牌就列咗唔同種類、唔同款式嘅中式甜品。我哋一場嚟到，梗係要試佢哋原味雙皮奶同埋正宗薑汁撞奶啦。店員呢會喺我哋面前做個薑汁撞奶嘅，咁就可以順便打個卡啦。薑汁撞奶
我哋等佢30秒就可以食。佢嘅薑汁味道係比較重啲嘅。另外原味雙皮奶呢就偏甜啲嘅。兩者比較嘅話，我自己鍾情薑汁撞奶多啲。我哋食完甜品出到嚟，見到好多人圍住呢一檔啊。咁我哋好奇心驅使之下，就睇下佢哋買咩啦。原來係賣手工現做嘅花生糖嘅喎。見佢哋嘅老細要控制個火候，不停喺度攪個花生嘅，之後將成個鑊啊倒落去呢個台面度。其實台上面有個帽嘅，老闆同埋店員會用把刀去推平呢個花生糖嘅，做到一個好正方嘅效果。之後就會用刀切開一份份，擺入個透明膠袋入邊賣噶啦。呢度一份20蚊嘅，個個圍住呢一檔喺度等個花生糖出爐，證明真係好搶手，好受歡迎啦。我哋食完嘢買齊嘢之後啊，導遊就帶我哋行去食午飯啦。頭先片頭都講過，第一日嘅午餐係食黃媽媽金牌私房菜嘅。其實餐廳嘅位置正正就係逢鹼水鄉呢一頭啦，所以我哋可以行過去。沿路我哋會見到唔同嘅特色建築物同埋景點，咁可以順便影個相打個卡啦。話咁快我哋就嚟到黃媽媽金牌私房菜啦。我哋入到嚟會見到呢一座充滿外國風格嘅建築物，我哋亦都會見到呢張相啊。原來係黃媽媽同埋香港著名食家蔡瀾先生嘅合照。我哋坐低冇耐就見到餐廳工作人員上呢一煲天麻魚頭湯。天麻魚頭湯係黃媽媽呢一度最出名嘅菜式。聽好多團友講啊，佢哋食過幾次黃媽媽都係為咗呢個湯而嚟嘅。跟住黃媽媽就出嚟啦，佢仲親自幫我哋團友分湯嘅。呢個天麻魚頭湯未飲已經聞到好強烈嘅天麻味。咁呢個湯呢，一定要趁熱飲好鮮甜，難怪咁多人嚟過一次都唔夠，要嚟多幾次啦。仲有黃媽媽自創嘅菜式八寶釀鯪魚，呢個菜式令到黃媽媽喺全中國傳統名菜類別攞到冠軍添噶。仲有呢一款菜式叫做大良野雞卷，裏邊呢除咗有雞肉之外，亦都有蟹柳喺裏邊嘅。家傳私房菜都做得唔錯嘅菜式嚟嘅。原來呢一餐有乳鴿食噶。呢一道菜式叫做妙齡琵琶乳鴿，仲有勝瓜魚皮角，可以順便飲埋啲湯嘅。飄香竹筒肉，每個竹筒都細細份嘅，咁就唔驚食唔晒啦。仲有呢個瑤柱節瓜蒲，呢個菜式送飯認真一流。呢個菜式叫做家鄉釀雙酥，田園靚油菜。原來仲有叉燒包食嘅。最後就係食埋個橙。黃媽媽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祝福偉大嘅母親、偉大嘅父親節日快樂。我哋食飽飯之後就沿路慢慢行返去旅遊巴度啦。上返旅遊巴之後，大約搭9個字嘅車程去到下一個景點，就係去寬姐倫較高嗰度品嘗下午茶。我哋入到嚟見到裏邊嘅裝修都幾靚嘅。如果大家有跟開團嘅話，相信都有啲經驗噶啦。一啲比較裝修靚嘅地方細則係購物點，重則需要聽書嘅。不過我哋今次跟關鍵旅遊呢個團係純玩團嚟嘅，絕無任何聽書成分只係呢一度會有啲嘢賣下嘅，但係都唔會話逼你買嘅，自己睇下見識下咪算咯。白色呢款就係成日講嘅倫較糕啦，食落去酸酸地嘅，有啲似白糖糕咁樣嘅。另外一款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馬拉糕。食完下午茶，我哋上返旅遊巴，準備出發下一個景點嶺南新天地。但係搭車嘅途中，突然之間落滂沱嘅大雨，我哋被逼要臨時改動行程就取消去嶺南新天地呢個景點。咁導遊就建議我哋去附近一個商場閒逛，團友們都冇反對所以我哋就轉去呢個商場度自由活動。呢個商場其實最值得大家行嘅就係大潤發超市啦。呢一個大潤發超市分咗幾層嘅，
基本上乜嘢日用品啊、食品啊、電器等等都齊備噶啦。團友們都幾開心啊，因為行超市有得買嘢啊嘛，同埋依度嘅嘢啊，普遍價錢都唔係貴喎，所以好多團友啊喺度執翻1、2袋翻上車噶。我哋逗留咗1個鐘之後啊，就上返旅遊巴出發去食晚飯啦。晚飯呢，我哋就會嚟到湛江海鮮酒家嗰度食噶喎，就係享用佢哋5指毛肚桑拿雞宴。桑拿雞就要喺個鍋度煮幾分鐘嘅。其實今餐個形式係似打邊爐多啲嘅。仲有其他嘅火鍋食材，例如鱸魚片、白貝、蔬菜等等嘅。咁仲有其他嘅菜式啊，俾我哋一路等個桑拿雞一路食嘅。咁我哋等咗一陣，桑拿雞終於食得啦。桑拿雞呢係用蒸煮嘅方式去處理嘅喎，雞肉食落去都好滑嘅，唔會覺得有種好硬嘅感覺。菜式方面仲有白灼蝦、粉絲煲。咁我哋好爽手食晒啲桑拿雞，就拎開嗰個底盤，下邊呢就係可以俾我哋打邊爐啦。咁本身呢就有個5指毛肚嘅湯底喺度嘅，所以我哋呢係會先飲咗個湯先。本身個湯呢就吸收咗桑拿雞嘅雞油同埋雞汁，所以飲落去呢都清清甜甜咁樣，唔錯噶。仲有鱸魚片，我覺得呢都唔錯嘅。最後我哋食埋個西瓜就啱啱好啦。晚上8點幾啊，我哋終於到咗酒店啦。導遊分派咗房卡俾我哋之後啊，我哋就直接上嚟呢度睇下咩環境啦。一開房門啊，見到右手邊呢就係洗手間。洗手間其實就冇咩特別，馬桶、洗手盆、企缸3樣嘢咯。仲有啲即棄嘅梳洗用品，例如牙刷、梳咁樣啦。跟住呢個位置就係企缸啦。企缸有塊大玻璃啊，可以望去寢區嗰邊嘅。但係你想落簾嘅話，好過癮嘅。我喺企缸裏邊係落唔到簾嘅，你一定要行去寢區嗰邊先落到。咁企缸呢度都有提供洗頭水、沐浴露、護髮素。呢度呢就係俾你掛衫嘅。我哋住1晚啫，所以2個人嘅衫一定足夠掛噶啦。咁酒店房呢有熱水壺啊，仲有2支嘅免費飲用水，同埋有茶包提供嘅。嗱，酒店房雖然係有電視啊，但係如果大家想睇香港嘅電視台，例如無線咁樣呢，唔好意思啦，呢度係睇唔到嘅。想睇嘅話，返香港睇啦。我哋今次呢就係入住大床房啊，有啲朋友呢想揀雙床房，其實都可以嘅，但係就要視乎返當晚嘅供應情況啦。最後電視機隔籬其實有張書台同埋凳嘅，大多數人嘅用途都係坐低食嘢用嘅。到右手邊其實係窗台嚟嘅，窗台下邊位置有張類似梳化椅嘅物體，可以俾你坐低或者躺平啊。大約早上7點鐘，我哋就起咗身。點解咁早起身呢？原因好簡單啦，因為啊早餐嘅供應時間係早上7點鐘開始，我哋就落去2樓嗰度食早餐嘅。可能因為呢入住嘅人數好多啊，聽導遊講有4個團都係住呢間酒店嘅關係啊，所以早餐嘅時間好多人喺度攞嘢食啊。就算俾你攞到嘢食啊，你都要揾定位先啊。如果唔係，就要企喺度食嘢噶啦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其實跟短線團啊，總有呢啲情況出現嘅。講翻餐廳所提供嘅早餐款式啦，其實款式呢正正常常，唔會話特別少嘅，只係佢哋補充食物嗰個速度呢就冇咁快啦。但係整體嚟講，呢個酒店早餐我覺得 OK 嘅，只係住客太多啊，同一時間過嚟食早餐，變咗個用餐體驗啊，可能爭緊啲。像昨天你共我哋9點9左右 check out， 然後啊10點40分呢就到咗呢一條街，叫做公仔一條街。公仔一條街又名石灣公仔街，咁佢係位於佛山市嘅石灣鎮嘅。石灣鎮自古就有石灣瓦甲天下嘅美譽。咁石灣公仔街就喺1998年左右面世嘅，坐落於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南豐古造景區旁邊。咁呢度呢有好多間陶瓷藝術品嘅鋪頭，以及係廣東第一間陶瓷行業博物館——廣東石灣陶瓷博物館。
係採用明清仿古嘅建築風格。街區嘅環境好舒適嘅，而且設施配套都好齊全。成條街都係售賣各式各樣嘅陶瓷製品，而且手工都唔錯嘅，價錢嚟講都算平噶啦。大個花樽可能都唔使100蚊。我哋參觀期間都見到有幾個旅行社帶團過嚟呢度參觀嘅喎，所以呢一條街呢係有佢吸引地方嘅。我哋行完公仔一條街之後，就差唔多搭咗1個鐘車，去到奇哥私房菜度食午飯。可能有啲人唔係好知奇哥係邊個喎，原來奇哥呢係順德嘅廚王嚟嘅，佢好多菜式呢都會親手下廚喎。例如有金獎嘅名菜招牌魚羹，呢個菜式令到奇哥獲獎無數嘅。呢個魚羹呢又滑又潤，湯呢鮮得嚟唔會腥嘅。另外一道菜式均安煎魚餅，外皮好焦脆，內層呢就嫩滑，肉汁好飽滿嘅，食落去好爽口彈牙。有部分團友就好中意呢個菜式，就買外賣返香港食嘅喎。佢哋外賣嘅價錢呢係40蚊，有16塊魚餅嘅。呢個午餐仲有鹹香雞，順德嘅名菜均安蒸豬肉。不過我自己呢就唔係好食得慣啊，覺得個味道就一般般。呢碟好似蠔餅嘅係咩嚟呢？原來係魚腸煎蛋餅喎。蒸邊魚呢碟菜式特別在佢條魚側邊呢會有啲鯪魚球咁樣嘅。跟住呢款呢汁燒柚皮，賣相就咁啊。我自己呢唔係好識食啊，所以覺得一般般。魚片釀勝瓜呢個菜式呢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。最後仲有清炒菜心同埋甜品椰汁馬蹄糕。我哋食咗9個字左右，就上返旅遊巴，準備出發下一個景點。我哋搭咗1個鐘嘅車程，就到咗南沙14涌水產市場。咁14涌其實係位於廣州市南沙區嗰邊嘅，係廣州好出名嘅一個海鮮市場嚟嘅。咁呢度劃分咗海產市場同埋農貿市場嘅。咁海產市場佢哋個海鮮選擇好多㗎，市場裏邊仲有好多嘅大排檔、餐廳俾你去加工，而且加工費都唔係好貴嘅，每人都係10蚊。咁農貿市場呢，除咗賣農產品之外，仲有唔同各式各樣嘅水果，仲有海味噶，有啲似去咗東南亞市集嘅感覺。我就買咗呢包陳皮花生，20蚊雞就有啦。咁農貿市場呢個位置主要賣生果嘅鋪頭多嘅，好多新鮮當造嘅生果都有賣嘅。喺呢度買生果，其中一個好處就係有得試食噶喎。你試啱滿意嘅話，先問個價錢都未遲。同埋生果，如果你想買完即刻食嘅話，佢可以幫你即切即擺入個膠盒度噶。咁我哋都買咗個芒果即場食，呢一度呢就25蚊。本身呢個芒果都好大個，同埋食落去都好甜嘅，所以呢個芒果我自己覺得冇買錯嘅。附近呢仲有一檔賣椰青嘅鋪頭嘅，因為依家天氣呢實在太熱啦。我自己都忍唔住買返個椰青飲下，爽一爽嘅。咁呢個椰青呢，價錢就13蚊。差唔多噶啦。今次呢個2日團導遊都俾咗好多歡樂我哋團友。咁快樂不知時日過，我哋晏晝4點40分就已經返到嚟深圳灣口岸啦。咁有啲團友呢，就選擇喺羅湖口岸解散嘅。但係羅湖口岸嘅車程需要俾多1個鐘左右嘅時間啊，所以我哋最後都係選擇喺深圳灣口岸走。最後就想講下今次跟團嘅費用，每人嘅團費係299蚊，而每日嘅導遊費係80蚊，2日加埋係160蚊，所以每人嘅費用係459蚊。最後大家報團嘅時候，旅行社可能會徵收你嘅保險費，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強制要加嘅。就根據返你自己個人情況去決定啦。如果你係一個人報名，或者你想一個人住酒店房嘅話，你就需要補房差費用噶啦。房差費用呢個團呢係100蚊。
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